另外咧就係啱啱斷咗啦，講咗一段片之後，咁跟住斷咗。我而家繼續講，我都唔敢瞓覺，我都驚我自己瞓咗覺之後咧係唔識醒，或者係即係瞓住咗覺之後暴斃咗嘅係。咁我一定講，盡快講。呢個咧，如果咧你嚟到呢度咧，有啲咩乜撚嘢志願團體咧話要幫你啦，行埋嚟幫你啊，你咧唔好撚信佢，佢咧浪鳩費你時間，然之後咧即係咧，佢係咧點講啊？等你咧信撚咗佢之後咧，佢其實佢係想攞翻你有嘅嘢，佢想攞翻你有嘅嘢，並且咧，我極有可能相信咧，佢等你咧靠近咗佢呢啲咁嘅地方啦，佢咧係，即係你千祈唔好交啲細路俾佢哋啦，千祈唔好交啲細路俾佢哋。我而家咁樣睇咗咁耐啦，我覺得佢哋係即係都係販賣人口嗰堆嚟，或者係呢個即係呃啲細路咧去即係我前一排我睇咗好多片嘛，佢自己轉入嚟嘅嗰片。咁我講過我電話係有黑客入侵我噶嘛，佢而家不斷佢都控制緊我電話，黑客入侵 hacker 我電話，咁啊轉啲片出嚟咧就係轉咧有啲人係 kidnap 啲細路 target 啲 teenager，target 啲學童年齡嘅，就 kidnap 佢哋，就去呢個黑市嘅器嗰個器官啊，偷佢嘅黑市嘅器官，就係 kidnap 咗啲 child 同埋 teenager 去做嘅。咁你千祈唔好交咗佢哋俾佢，因為阿妹其實佢都唔聽我講。如果我真係死咗嘅話，佢咧，我唔知道咧佢點樣啊。佢要留定喺度嘅話，佢自己都生存唔到嘅。總之你唔好信任何一個人啦。你要信嘅話，你去大快活嚇。咁我嗰度咧，呢番説話我同我屋企人講嘅啫嚇。你去大快活啦，你去大快活 Newark California 去大快活。你同佢講你係我個屋企人，你係我家姐咁樣，咁好容易認嘅啫。我同你個樣差唔多。你俾呢段片去睇，如果你收到嘅話，你就俾呢段片去睇嚇。你去嗰度揾 Kitty 嚇，或者廚房嗰啲廚師都識得我噶啦，或者係 Yuki 個老闆係叫方姨。咁佢又唔知道我咩事嘅，佢就係知道我唔舒服嘅啫。佢哋咁我好詳細嘅資料我冇交代俾佢哋知道嘅。咁咧，你睇下佢哋，因為我日日都喺嗰度食餐咧，咁變咗咧，佢哋識晒我噶啦，嗰度肯定係成間鋪頭啊、廚房啊、廚師啊，全部識晒我噶啦。嗰度全部咁多個廚師都，其實同埋嗰度嗰啲waitress 同埋嗰個老闆都識得我噶啦。咁你去嗰度啦，睇下有啲咩可以問下佢哋意見啦。如果你真係有需要係要揾人幫嘅話，就因為佢哋要識英文噶嘛，咁樣你睇下佢有冇辦法可以幫到你咯。我交低咗嗰個電話咧，去上一條片嗰度，你要睇翻，你全部片你要睇晒佢咯。總之你唔好停，你睇晒佢嗰啲片，我俾咗咩片出嚟你就睇晒佢。